故事《驚弓之鳥》。更雷係古時代魏國嘅射箭高手，佢左手拎住弓，右手拎住箭，單起一隻眼，拉滿弓，手一鬆，嗖一聲，箭每次都會射中靶心。哇，中咗啊！哇，好犀利啊！魏王經常帶住佢去郊外打獵，每次打獵，佢哋都會喺日落前帶好多獵物回來，大家都好高興。哎呀，後面有人要射我哋啊！快啲走啦！有一日，佢哋睇到一隻孤單嘅大雁，大雁慢慢飛向遠方，一邊飛一邊鳴叫啊！好痛啊，好痛啊！上次俾人用箭射親，到而家都未好返，好痛啊！更雷停下腳步，睇下睇空中嘅大雁，對魏王話：哈哈，我唔使用箭，只拉一下弓，呢一隻大雁就會跌落嚟噶啦。吓，真係？魏王唔相信自己嘅耳朵，就問啦：你有咁犀利嘅本領？更雷笑住話：大王，請俾我試一試。更雷左手就拎住弓，右手就拉住弦，對住嗰隻大雁，手一鬆，弓弦嘣一聲。哎呀，下面嗰個人好似想射我喎。吓，係咪想射我啊？哎呀，我中箭啊！大雁本來飛得好好地嘅喎，突然拍咗兩下翅膀，想向上飛啦，然後又停低落嚟，從半空中直跌咗落嚟啦。魏王大吃一驚，哈哈，你真係有咁犀利嘅本領喎！哈哈哈。魏王講緊叫隨從去將大雁執過嚟啦。哈哈，快啲搵人執隻大雁過嚟俾我。更雷笑住話：哈哈，今日遇到呢一隻大雁，啱啱受過箭傷啫。魏王又唔相信自己嘅耳朵，就問啦：我哋剛才同時睇到呢一隻大雁嘅喎，你點解知道佢受過箭傷呢？更雷話：我係從佢飛翔嘅速度睇出嚟，從佢鳴叫嘅聲音亦都聽得出。原來呢一隻大雁飛得咁慢，係因為佢受過箭傷，傷口都未愈合。呢一隻大雁叫得好悲慘啊，係因為佢冇同伴，非常孤單。上次俾支箭射親，到而家都未好返，好痛啊！大雁一聽到弦響，佢心裏好驚啊，於是佢就拼命往高處飛。當佢一用力，傷口又裂開啦，於是就跌咗落地啦。喺呢個時候，隨從將大雁執過嚟，魏王一睇，大雁身上冇箭啊，但係真係有一處箭傷，呢個傷口就剛剛裂開，又開始流血啦。魏王高興就對更雷話：哇，你不愧係一個最犀利嘅射箭高手啊！哈哈哈哈！吓，原來冇箭㗎，咁我咪死得好唔抵啊！後人用驚弓之鳥呢個成語嚟到比喻遭受過災禍嘅人，只要有少少動靜，佢哋就會好驚㗎啦。